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啦，就係五間總結嘅環節啦。咁會同大家跟進翻五港股啦，以及就係內地股市方面嘅情況先啦。咁啊見到啦，恆指嚟講喺十點鐘過後咧個跌勢係加劇噶，今日喺競價時段咧就係低開超過200點啦。咁開市冇耐，越跌越多啦。咁啊而家呢一刻咧更加跌成673點咁多啦嚇。咁啊暫時啦，恆指做喺24451點。至於國企指數跌417點，報11262點。咁期指方面啦，更加就是跌746點咁多啦嚇，低水31點，成交量43000幾張。咁會同阿 Harry 研究部嘅高級分析員阮志希傾翻啦港股最新嘅情況先啊 ，Harry 你好，你好，係啊，咁啊有冇預料到今日個市況跌咁多咧嚇？係咪真係咁驚嗰個加息嘅時間表啦？咁啊最快就會喺今日禮拜四凌晨2點鐘咧就會知道嗰個嘅時間表啦，同埋有關嘅安排咁樣嘅。咁但係市場咧就好似預咗咁樣嘅咯噃，同埋呢一排成交都繼續。唔係太配合啦嚇，咁啊一路咧就處於個低位，咁啊要去到咩位置咁啊調整先完啊？呢個咧就呢秒鐘答唔到你，我如果話俾你聽，我今日預測咗嘅咧就呃你嘅啫嚇。我覺得市場上邊咧就冇理由應該有啲咁嘅分析嘅嚇，咁就嗱，如果你計翻咧，即係嗰個睇法上邊嚟講咧，今日咧就影響翻成個大市嗰個睇法咧，好明顯就係個外資睇淡中國嗰個問題比較多少少嘅。咁呢個咧咁我從邊一個渠道會有咁嘅諗法咧，從啲 report 嚇，我見到咧，即係好多都見到咧，即係個睇法上邊咧，都係覺得嚟緊中國經濟唔係好掂，佢哋開始咧亦都調低緊咧一啲好多中資股嘅一個嘅睇法，特別資源股嗰方面啦嚇。咁所以咧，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見到咧一啲嘅即係所謂嘅互聯網科技公司咧，其實咧喺中國呢邊咧，其實亦都有一個嘅即係沽壓喺翻度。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咧今日個大市咧就個氣氛上邊咧做得比較差啲嘅。嗱，而家頭先咧我上一次先講完咧，就即刻要推翻啦。可能今日2724、2200呢啲位置咧，今日都有機會見到嘅。咁所以咧，大家咧要明白咧，嗰個嘅沽壓咧係幾嚴重嚇。嗱，一支大陰燭咧就完全即係裂口咁樣低開嘅時候咧，今日有機會會 overshoot 嘅，即係過沽突咗嘅。咁但係咧要睇下啦，因為晏晝咧通常咧啲行咧，如果你見到咁大嘅沽壓，譬如600幾點咧，就晏晝3點鐘先至會斬孖戰嘅，就睇下晏晝3點鐘。個嘢會點樣啦？咁所以咧，現階段咧就即係我當然會同大家 update 下啦。咁我八下啲消息睇下會點樣做啦。咁但係咧，晏晝個沽壓咧，我可能會相信咧有機會咧就跌多200點嘅。即係如果佢真係斬孖展，就會有啲咁嘅情況噶啦。咁所以咧就大家喺嗰個睇法上邊嚟講咧，唔需要話太過驚慌係啦。咁我覺得有少少咧，即係呢啲頭先去分析翻咧一啲短暫因素，即係究竟聯儲局加唔加息，又或者個睇法上邊嚟講咧，at least我哋禮拜四都會知道。咁而且咧就個形勢上邊咧，即係外資點樣去睇嘅中國咧，可以下個禮拜已經唔同咗噶啦嚇，咁所以咧就大家如果你話睇翻咧，即係落到嚟咧24200，甚至落到去24000啲位置咧，可以諗一諗買貨。咁但係咧嗱，當然係一個好初步嘅睇法。咁大家咧要睇定個市況點樣去睇。現階段咧，如果你話恆指咧，即係呢秒鐘都已經係個。喺個期指拖累底下啦，嗱個期指點700幾點啊，嚇咁一路咁樣落到去咧，其實咧就有機會咧，起碼我覺得今日晏今日即係晏晝咧會試落去24200呢啲水平嘅。嗯，好啊，咁我先同大家跟進翻啦，就係啲藍籌股呢一刻嘅情況先啦。好咁啊，暫時嚟講啦，普遍下跌啦。咁匯控跌9毫子，報68.25，跌超過1%。中移動跌近3%，建行同工行跌超過2%。至於中國銀行跌超過3%。港交所跌幅顯著啊，跌超過4%，咁去到212.2。國壽方面跌近50%，報29.25。友邦跌2.5%，跌近1.25，報49.35。騰訊方面跌4%，金沙中國咧跌4%。另外，長和跌超過2%，五新地跌2%，九倉跌3%，中海外同埋華五置地啦跌幅顯著，分別係跌6%同埋啦有都係跌6%噶兩隻嚟講。好，另外中海油跌3%，中石油咁去到啦7.54嘅位置啦嚇，今日啦見到52周嘅新低，中石化跌超過3%，報5.84，昆仑能源跌3%，報6.86，另外中海神華啦就跌4%，報14.64。
好，咁今日領跌嘅板塊咧就有啲內房股啦，同埋券商股啦，跌幅都較為顯著啦嚇。可以睇一睇就係1375中州證券先嘅，咁佢就折讓啦18%去配股㗎。咁啊講緊咧，配售咁就向唔少於6名嘅承配人啦，配售5.92億股嘅 H 股㗎。咁啊佔擴大後 H 股嘅總股本咧47.37%，以及啦就係即係以及啦佔擴大後嘅總股本18.37%嘅。咁啊配售價方面咧就係4.28啦。咁就佢嗰個集資額接近25億咁多啦嚇。嗱都睇翻咧嗰個情況先啦，似乎咧就唔係話好受歡迎啊。呢個股份暫時嚟講個股價咧都跌得比較明顯啲啦。咁唔單止佢就比較傷啦，其實一眾嘅券商股咧今日嚟講都唔係話曬即係太好啊個勢頭。暫時又點樣睇翻呢啲咁嘅相關消息咧？驚唔驚就係話，即係1375而家有呢個配股嘅消息啦，可能都會有個嘅火燒連環船咁拖累到咧其他嘅券商股啦，同埋大家投資者都驚緊咧，就有啲 cap 水嘅行動等等咧。cap 水嘅行動咧，我諗而家咧即係中資都問啲，我覺得中證監好難 approve 嚟嘅，而家現階段呢個情況係啦。咁第一件事啦，第二件事咧就係嗱點解跌得咁多咧？嗱1375就個別例子啦，佢講咗好耐㗎啦，佢要配嘅話咁所以個消息出咗嚟咁解嘅啫。咁所以你見佢咧，如果你話即係配合翻今日個市勢咧，都唔係咁。嘅跌幅添啦嚇，咁所以咧就嗱，整個券商股有個即係下調嘅一個即係趨勢咧，好明顯就係因為個內地市況啦，先前你斬咗隻手臂出嚟咧，買入去噶嘛，咁其實你同個市況咧就好敏感嘅，你有15%嘅淨資本係喺個市度嘅，個市一跌咧，咁個股價就跟住咁跌落嚟噶啦，咁所以咧就大家要明白咧，即係幾乎有少少 ETF 嘅感覺喺度嘅，咁所以咧6030啊或者6837嚟講咧，你面對住咧講A 股啦，即係都比較少有啲啦，都跌咗成即係。九個幾點咁樣嚇，咁另外咧就嗱，你講起券商股同埋內房股咧，原來今日都有啲嘅 correlation 嘅。咁如果你話呢個嘅關係性係擺喺邊咧，就係、是、開始我哋見到咧，即係7月份嗰啲嘅數據咧，有啲初步數據走出嚟咧，就係6月份7月頭嗰個大跌市咧，好似有啲評論都開始講緊咧，係咪真係影響咗個交投量啊？嗱，呢個咧就對於個房市嚟講咧，就初步有啲數據咧開始顯示到咧有少少負面嘅財富效應喺翻度。嗱，未有一個共識喺度嘅，咁但係呢個消息咧就幾影響翻內房股嗰個嘅即係所謂嘅資金個取態沽咗線啊嚇，咁所以你見佢跌幅特別多啲嘅嚇，咁所以咧如果你話券商股或者係即係本身咧即係內房股咧，我覺得都係有少少咧即係直接個股市效應咧令到個股價咧跌得深過咧其他板塊嘅。好，唔該曬你先啊，呢個板嘅分析啦，咁之後咧同大家睇睇啦個股方面嘅表現先啦。493。國美啊，使好多錢喎，成超過100億。買啲咩咧？咁啊，究竟嗰個股值？買翻黃光裕嗰啲鋪啊嘛，又係係嘛？哇！咁但係大家都講緊啦，會唔會真係作價過高咧？咁啊，你市場反應都好直接㗎啦。而家跌緊12%啊，咁去到1.28嘅位置啦，跌緊1.8子啦。咁啱啱都收咗市㗎啦，收報係1.28嘅位置。送成8億咧，就買大股東呢啲嘅鋪頭啦嚇。咁啊，講緊咧就係話買成而家擁有成578間嘅門店等等嘅。咁啊，有個日價嘅5%左右。咁但係市場都唔係好 buy 啦，係咪啊？咁啊20多億，係咯，用22億嘅現金咧去支付，其餘嗰啲咧都係即係發新股啊，或者嗰啲即係其他股權等等嘅。嗱，點樣去部署翻呢只股份咧？呢一頭講就話，如果要買國美，可能睇好翻佢網上邊嘅發展啊嘛。O2O 係啦。係咯 ，O2O 方面，而家呢一頭咧，佢用咁多錢去買翻啲實體店咁喎，究竟而家公司個前景係點？有咩搞錯？493咧，唔好掂佢啦，即係我覺得。有啲離譜嘅，其實今次咧，如果你話即係好處嚟講咧，就係黃光裕咧就可以去到50% 以上嘅控制權啦。咁對於咧即係公司嘅發展上面嚟講咧，就有個嘅即係主動性喺翻度啦。如果你夾硬去講個好處嘅話，咁但係個問題係咧，就係阿黃生都仲坐緊監啦嚇，咁所以咧大家又明白啦，即係個市場嗰個睇法會係點咧。咁另外啦，即係你數得出嘅問題都會喺度噶啦，好高 P/E 啦，32倍嘅成，就咁買落去。咁你而家計緊即係國美嚟講咧，即係比起即係現水平個別嘅 P/E 值嚟講，高咗好多。第一件事，第二件事咧，買完佢之後，仲要俾阿黃生啊，要特別息喎。咁啊，做乜鬼事咧？咁啊，好明顯係益個大股東嘅嚇。咁而另外咧，即係我當個業務上邊，即係我唔好睇個大股東嘅角度啦。啊，益唔益佢係佢哋嘅事嚟嘅。啊，咁我小股東咁嚟緊個發展會點樣咧？咁我覺得咧，即係嚟緊個發展第一件事咧，就係你買咗咁多實體店翻嚟咧，其實係咪有一個嘅實質嘅利潤嘅增長咧？你買呢？
呢堆鋪咧，其實佢自己本身上年個業績都倒退20% 嘅喎，咁其實點可以有個係咪真係有咁大嘅規模效應咧？啊咁而家咧都大部分係網購喎，咁所以咧佢會質疑翻成個 O to O 嗰個策略。咁而家擺咁多實體店，咁嚟緊個銷售情況咧又未必睇好嘅話咧，市場睇今次呢單deal咧就會睇得好負面下嘅。嗯，好，暫時咧就回避一下先啊，493家庭觀眾有貨嘅話咧都要留意翻嗰個風險啦。好，最後我哋同大家跟進埋咧就係內地股市半日嘅情況先啦。上證指數啦，半日收報喺3971點，下跌99點，跌幅有2.44%。深證成指跌237點，收報13281點。至於滬深300指數下跌106點，收報4069點啦。咪見到啦，三大指數全線下跌，咁大家留意翻啦。我哋稍後時間可以再同大家跟進多少少內地股市方面嘅技術走勢。節目時間嚟到呢一度，咁啊 Harry 講嘅股份你有冇揸住噶？冇嘅。好，唔該曬你先，我哋休息一陣間，轉頭1點鐘到再同大家跟進大市嘅走勢。